究竟我哋點樣去聞呢個酒呢？咁好多時咧，你會見到咧喺電視啊，或者係一啲好 professional 咧，佢哋就會將一個酒杯咧就吸去個鼻嗰度嘅嚇，咁好似大氧氣筒咁樣。咁但係咧我就 prefer 翻咧，我就唔好即刻去咁快去吸呢個氧氣筒啦嚇。咁首先咧，我哋咧都會係將呢個酒咧擺喺我哋個下巴咧，同我哋嗰個鼻咧係垂直咧，試下聞下呢個酒有幾強嘅香氣。如果你假設間喺個下巴咁樣，你直接咧你都可以聞到好強嘅香氣咧，即係話一個酒嘅酒香咧都係好 strong 嘅嚇。咁如果假設間你喺個位你係聞唔到任何嘅嘢，或者聞到好輕微嘅嘢，唔係好清楚係聞到啲咩氣味咧，你就擺去呢個下唇位，然後吸一啖氣。咁咧，可能喺呢個時候咧，你會聞到有啲嘢啦嚇。咁你聞到可能有一兩種嘅氣味或者幾種嘅氣味咧，即係話，咦？呢個酒個氣味咧屬於中聽啦。如果假設間連喺下唇你都聞唔到咧，你就可以再吸去個鼻嗰度咧去聞清楚啦。OK， 好啦，點解我唔會 prefer 翻一吸入個鼻咧？嗱，對於一啲 professional 專業嘅品酒師啊，或者係評酒師咧，佢哋一啲都冇問題嘅。但係對於係一啲新初學者啊，或者我哋去要嘗試去分析翻究竟酒裏邊有啲咩嘅氣味咧，咁我就會希望大家咧可以去由頭先逐步去試啦。因為喺唔同嘅距離咧，你會可以聞到一啲係其他嘅氣味。如果你將好快已經即刻擺入去個鼻嗰度咧去聞咧，其實嗰個氣味咧裏邊酒嘅氣味係有好多唔同嘅氣味去散發去你個鼻咧，你係冇辦法即刻去感覺到有啲嘅乜嘢嘅氣味嘅嚇你覺得話所有嘅氣味，但係你噏唔出。但係如果你係將佢擺喺下唇或者逐啲去分析佢咧，你可能就會聞到有啲果香啦、花香啦、木嘅香氣啦等等嘅。好啦，我哋試下聞下一個啦。咁基本上咧呢個咧都會有一啲好香嘅 plum 嘅味道啦，同埋一啲係好熟嘅 cherry 嘅味道啦，同埋呢個咧嘅木味咧係非常之出啊，帶咗一個 vanilla 同埋有啲 butter 嘅味道嘅嚇。咁而呢個嘅酒咧，亦都係有個 information 啦，咁都話咗俾我哋知咧，就係話呢個酒咧係曾經落過18個月嘅木桶嘅。咁但係18個月嘅木桶咧，究竟係新舊木桶咧都會有唔同嘅感覺啦嚇。好啦，咁下一個階段咧，我哋聞完之後咧，我哋會寫咗記錄之後咧，我哋就會去飲啦。